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你今日嚟做咩㗎？踢波。阿女加油啊！踢波有100%咁開心，又學到新技能。今日嘅大型社區足球活動啦，就係由我哋一班 leader 由零策劃至今嘅。雖然喺策劃嘅過程中遇到咗好多嘅困難，但係見到佢哋今日玩得咁開心，我哋就覺得一切嘅付出都係值得嘅。發生咗好多突發嘅事情啦，都好有挑戰性嘅。但好彩有一班隊友 support， 所以就今日好順利咁完成。我之前未踢過波，但係我覺得今日好好玩。我覺得今日好好玩。啲 leader 咧全部都好熱情啦，好照顧我啲小朋友啦，有好多小朋友同我一齊玩，feel到佢今日係好投入嘅。